拱北關口就睇到就係今日我就去咗拱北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KSF 嘅。今次咧呢個 vlog 咧就係咧想記錄一下疫情之後嘅第一次牙科體驗。喺疫情嘅期間就因為疫情啦，我冇做過牙科檢查啦。咁啊而家疫情過咗去啦，咁就係時候真係要做個牙科檢查啦。好怕整牙嘅我咧，其實我真係好驚去睇牙、整牙、做檢查呢啲嘢嘅。所以咧真係要令到我有信心去整咧，咁我就上網揾好多資料，或者揾好多人嘅口碑或者比較好嘅牙醫嘅醫療機構嘅診所啦，咁樣就去嘅。咁我就終於可以揾一間令我有翻啲信心、鼓起勇氣去啦。而家就係喺拱北嘅維港後巷。咁我未嚟過呢個地方嘅，即係一個完全唔知道嘅人，睇下會好難揾到咧。因為咧睇咧就好近關口嘅，關口行其實大約幾分鐘就到噶啦。咁就睇下我一個唔識路嘅人，睇下係咪易揾。如果我都揾到嘅話，其實真係好方便噶啦。咁其實咧上網睇翻咧，就係一出拱北嘅關口咧，就行8分鐘左右就到噶啦。咁我而家就試下去揾下啦。點解我會比較咁有信心會去依間牙醫診所呢？咁其實我都揾咗好多資料啦。佢個服務呢，其實係由2008年源起嘅，10幾年裏邊呢，為大眾提供呢個牙醫嘅服務啦。咁樣佢就因為咁樣就逐漸成立維港口腔連鎖。佢係獲得咧好多香港啦、澳門啦、內地嘅居民嘅好評同埋喜歡。咁我就決定今日試下依間咁多人都讚好依間牙醫嘅服務嘅中心，好有信心呢個保證啦。同埋其實我睇過咧，佢咧 website 咧牙醫咧都係好有經驗嘅喎，同埋佢咧係有好多獎狀啦，同埋呢個好評，點樣去預約、點樣撳啊嗰啲啦。咁我就試一次俾大家睇下啦。咁因為我都係咁樣去做呢個過程嘅預約啦。同埋而家預約去嘅話咧，其實咧佢哋咧會有個免費嘅牙醫諮詢啦，可以俾嘅意見大家啦，同埋免費呢個 3D 嘅掃描啦。咁樣就可以到時大家去睇下啲牙齒咯，有專業嘅人士嘅意見俾大家。我覺得自己排牙冇乜嘢啦，咁可能有啲隱藏性嘅嘢或者蛀牙啲嘢，你自己未必肉眼睇到噶嘛。定期做檢查係最好嘅，保持牙齒健康一定係噶啦。我第一次嚟，真係講真超方便。前面呢度咧就係拱北口岸一過關一條直路，過2條天橋到啦，勁快到。真係勁快到，行我諗應該行咗8分鐘左右就到啦。一條直路啦，上2條天橋啦，好快，唔難揾，真係唔難揾。咁啊真係超方便，地點超就腳，真係好就腳咯。咁我而家就上去先，喺15樓嘅維港口腔連鎖啦，再開拱北分院啦。咁其實咧，仲有一樣嘢就係佢係一個香港嘅品牌嚟嘅，香港港醫嘅標準啦，醫療標準啦，親情服務啦，咁樣啦，大家可以掃佢嗰個微信碼可以加翻噶啦，電話喺晒度噶啦。咁而家就上去先15樓。到咗啦，其實呢度啦，超方便，真係超方便。係啦，咁我哋而家入咗嚟啦，咁就原來要套鞋套先嘅，咁我套鞋套先啦。即係着喺個鞋呢度，避免一啲細菌，因為我哋口腔治療啊嘛。咦，好仔細喎！我未試過睇牙醫要套鞋套，第一次真係好衞生喎。OK 喎，叫係呢邊幫你燒下隻手咯，因為我手接觸咗係劑。得，哇！賓至如歸喎，第一次嚟嘅感覺。穿完鞋套啦，消毒埋手啦，咁之後就而家就去呢個候診區先啦。我哋呢邊候診區喺呢邊，我哋過嚟呢邊坐下先。好，唔該晒。係。我哋呢邊可以坐下飲下嘢先啦。好。下個候診區啦。
哇，都幾大喎！幾舒服喎呢度真係。喂，仲有喎，仲有個公仔喎，小朋咦？小朋友嚟睇醫生都可以，唔使咁驚喎。哇，好大隻喎，紅恐懼嚟，哇，好 sweet 喎呢間牙科診所。好貼心啊！連小朋友都顧埋，真係好好。哇，好超喎呢度，好似啲咖啡室咁。個環境幾好係真係，係啊，同埋佢個落地玻璃咧真係幾好呢個。好光猛啊！好光猛，幾舒服啊我都本身我都幾驚整牙嘅，即係喺呢個地方你唔會覺得係有個壓迫感啦。即係你明知去睇醫生，佢喺你面前蘇支針，你都驚啦，大佬。即係要放鬆啲咁樣噶嘛。呢度好舒服。好舒服，好舒服。睇下。呢邊先幫你登記下咯，需要麻煩你填寫一下。好好拜拜，嗯。填完表啦，咁啊而家啱啱咧就姑娘同我講咧就話等照 CT 嘅，咁而家就等緊，等緊途中仲可以有張學友嘅歌聽下。 Hello，咁我哋去過去嗰邊拍個 CT 啦，嚟我哋呢邊請啦。拍 CT 主要就係為咗睇下我哋嘅牙齒口入邊有冇咩蛀牙啦，同埋話牙根啊，又譬如話有冇生智慧牙呢啲嘅。好得，係我哋呢邊請。我哋呢邊仲有個。係咯係咯。好，小心台階啊。 OK 好，好得好。我哋一下哦，口罩要麻煩實一下。好，嗯。我哋一下。 请闭上眼睛。拍摄过程中，请不要晃动身体。怎么那么多张凳子在那里？开始完成。 OK 啊，李生，慢慢退出嚟啊。好，好，慢慢。嗯，小心啲啊！好得，唔該晒。小心哦，小心冇撞到後面。小心。嗯，小心台階。咁我哋小心台階。過程真係完全冇感覺嘅，純粹係聽到啲音樂好舒服咁樣 relax，我搞掂咁就。 OK，咁我哋要翻去休息區呢邊坐下咯。個 CT 嘅片出嚟大概需要幾分鐘嘅時間。嗯。出嚟之後就要帶你過去俾醫生做個詳細嘅檢查。好，唔該晒。呢邊。好，嗯，入邊坐下先。好，唔該晒。唔使客氣。我中意坐呢張。 都有咖啡調啊！係高啲啊嘛，舒服啲。個感覺係真係好 relax 咯，即係同埋，因為我真係咁大個人咧，我係未試過照過牙嘅 CT 嘅，唔使緊張。我自己本身驚整牙都好放鬆，同埋都好安全嘅。佢都有晒嗰啲防止輻射嗰啲衫着住嘅，同埋之前 Dress Con 咧係好痛啊，插塊片入去咧咬實嚟影啊，都係啊。好痛。咁佢而家呢個係好全面成排啊，影晒有冇蛀牙，有冇譬如智慧齒嗰啲啊，唔會有痛嘅感覺，同埋有音樂聽，其實我覺得係舒服咯。頭先我咪啱啱過嚟嗰時咪講過話免費嘅牙醫嘅諮詢同埋免費 3D 嘅檢查嘅，就係呢啲咁樣咯。同埋佢連都見房屋嘅衫都有小朋友。 係啊，仲有好細心，真係都係強調一樣嘢，呢個真係講好多次，都係我都要講，真係我本身好驚整牙，但係最緊要係你要俾到一個安心感我咯，最基本呢樣嘢咯。咁喺而家等緊過程裏邊咧，可以做咩咧？哇！可以飲嘢喎，咖啡又有啊，哇！菊花雪梨茶啊，即係可以沖嚟飲，方便。哇！有小食喎。咁而家就等下先，咁一陣間就做檢查啦。緊唔緊張？好緊張，但係就呢度就令到我冇咁緊張咯。Hello，CT 出嚟啦，我哋去過去俾醫生檢查下啦。好，今日幫你安排嘅係我哋呢邊嘅主任陳主任。陳主任，係佢之前係喺公立醫院嘅口腔科入邊做口腔科主任嘅。嗯，主任，這位先生來啦，呢個係我哋陳主任。你好。呢個就係我哋啱先影出嚟嘅一個牙片啦。嗯。然後你口入邊嘅情況嘅話，左手邊下邊嗰個智慧牙係打橫生嘅。嗯。我哋右手邊上下都係各有一隻智慧牙嘅。後期建議你剝咗佢會比較好啲，避免智慧牙發炎。嗯。右手邊下邊嘅前邊嗰度，以前係咪剝過一隻？係啊，好清楚喎。哇，
走埋幾多 mm？呢度嘅牙齒應該係剝咗比較長嘅一段時間啦，係啊，太長時間冇去處理佢，然後你對面嘅牙齒即係上邊嘅對合牙已經係有少少伸長咗落嚟。哦，會㗎。係會嘅，係因為下邊冇牙幫你上邊嘅牙頂住。哦，原來咁㗎。骨頭條件都算 OK 嘅，所以呢度就建議係盡早去修復翻咯。譬如話考慮植牙或者係雙牙套之類嘅，將呢個空間恢復翻。咦，我有睇你哋嗰個 website，你哋好多講植牙嗰啲嘢㗎，所以大約係點樣咧？嗰啲流程，即係我唔係好識得嗰啲，我係知道轉咗入去，但係點樣咧？係明白，加上你嘅骨頭條件係比較好嘅，所以喺我哋手術嘅過程中咧，就唔使話好似傳統嘅一個手術方式要切開牙肉，直接就係用一個微創嘅手術方式，將個植體放到入牙骨入邊就 OK 啦。咁樣術後嘅一個反應會更加細啲，即係唔會話咁痛啊，或者唔會有腫啊呢啲情況咯。呢個就係我哋嘅種牙用嘅種植體啦。咁佢就會係話通過一個手術嘅方法種到我哋嘅牙骨入邊。種完之後嘅話咧，咁佢就係要等翻3個月嘅時間啦，等我哋呢個人工嘅牙根可以同我哋嘅骨頭結合得更加好，然後再喺上邊去印模訂咗我哋自己嘅牙齒，跟住裝上去，咁我哋成一個種牙嘅過程就完成㗎啦。哦，即係嗰個係打完個裝啦，所謂叫入咗去啦，之後等3個月之後，之後好似咁樣啦。跟住之後就做個牙套咯，即係牙套，即係譬如話有好多質地咩瓷啊嗰啲係咪？係嘅，係嘅。呢個係因為佢嘅缺牙缺得比較多，所以佢入邊缺失嘅嗰個地方都係做咗一個種牙嘅方式嘅。哇，做好多呢個。係啊，不過我覺得好好啦。譬如話我都唔知道就係話原來脫咗牙上高嗰隻牙會每一蛀又會鬆啦，咁樣啦，係啦。呢個植牙有冇譬如話有冇啲大約價錢啊？譬如打裝嗰啲有嘅。咁一陣間可以出去睇下。係一陣間我會出去詳細同你講下我哋牙齒方面嘅呢啲情況同埋相關嘅費用。好，好，多謝。依家先幫你做一個詳細嘅口腔檢查，唔使太緊張嘅。好，腳放上嚟，係啦。咁等陣我哋個燈會放落嚟少少啊，唔使太緊張。依家幫你將個燈放下。好。我哋呢邊檢查用嘅嘢，所有都係一次性嘅。頭可以提少少，好 OK 啦，可以瞓落嚟啦。擘大口，合少少，係好 OK 咁樣，咬實。OK。左手邊上邊嗰度有一隻智慧牙，咬住。一邊咬住。呢邊咬實。係 OK， 非常 OK。好嘅，咁我哋就開始做嗰個治療啦。過程中有任何嘅唔舒服，我哋可以舉下左手、右手，同埋我哋個頭就千祈唔好喐，因為醫生喺你嘅右手邊嗰邊操作。好嘅。OK，冇問題。好，咁我哋依家就開始啦哦。有唔舒服可以舉左手啊。好，記得晾下口啦，呢隻杯水去晾下口。坐下先。咁首先我哋啱先檢查咗之後咧，發現你口入邊嘅4隻智慧牙，我哋出咗4隻智慧牙，都係微溫嘅。然後呢啲智慧牙，如果平時有唔舒服啦，都係建議佢考慮揾一啲時間慢慢去處理咗佢咯，剝咗出嚟就得啦。仲有一隻係我哋缺失咗好長時間嘅個牙齒，就係去考慮種翻咯。種牙方面嘅話，我哋種植牙有呢幾種品牌嘅，去了解一下咯。首先有美國品牌嘅一個種植體，咁佢上面包含嘅係全瓷嘅一個牙套，係5180蚊一隻嘅，就係由我哋術前嘅拍片檢查啦、出方案啦，同埋種牙嘅過程，加上後邊嘅牙套都係有埋噶啦。係一隻牙。即係呢個係打裝連埋嗰個套成套嘅。係成套都有嘅。然後我哋呢邊種牙嘅話，仲會提供術後5年嘅每年一次嘅定期檢查啦，同埋每年一次嘅專業洗牙。
醒目。係所以話其實坊間都有好多植牙嘅即係口腔嘅醫療啦。咁其實我覺得係依間係真係做得係幾細心，因為佢之後嘅服務都包得好長啊，同埋好細心咯。因為我哋都希望即係植完牙之後有一個定期檢查嘅意識，可以令到我哋種入去嘅牙齒使用嘅壽命係更加長啲咯。呢兩種係屬於性價比比較高嘅，咁好似有啲人係覺得我想要更加好啲嘅，更加做得更加舒適啲嘅，就有 Nobel 瑞典進口 Nobel PMC 嘅呢一種咯。瑞典 Nobel 呢個就係我哋世界上研發滴體嘅嗰個研發公司啦。咁目前世界上使用壽命最長嘅一個種滴體都係 Nobel 呢個公司研發出嚟嘅。所以呢啲都係種牙嘅一啲品牌咯，就係根據每個人嘅需要啦，同埋話一啲特殊情況挑選最適合佢嘅。咁我想問智慧齒咁幾多錢啊？我哋有4隻智慧齒，其中有3隻係已經生咗出嚟嘅。我哋生咗出嚟嘅智慧齒上牙係300蚊嘅，係，然後下邊嗰度係500蚊嘅。咁平？好平啊！哇！打橫生呢個，因為佢嘅難度比較大，佢係算係一個小手術，我哋需要切開牙肉啦，去咗少少牙骨，所以呢個係一個左新牙剝除嘅一個手術，就係800到1500蚊嘅，好似係。哦，都平喎！哇，真係今次呢個體驗真係超正，上到去真有賓主如果嘅感覺啦，因為上去到去所有嘅職員啊、醫生啊、助手啦，其實佢哋都係好有禮貌啦，好好 service 啦，即係佢會俾到一個安心感。最緊要係安心感，整牙即係點解安心感咧？即係你唔信嗰樣嘢，你去整，就算嗰樣嘢整得幾好，你都唔信，都係效果未必咁好噶嘛，因為你唔信嘛。但係如果你佢俾到安心感你嘅話，俾到安全感啦，咁你就會好放心、好放鬆去俾佢整你嘅牙。我啱啱洗咗牙啦，成個體感就比想象中舒服嘅，真係。同埋喺做 3D 嗰個 CT 咧，個牙個 CT 啦，同埋嗰個後診室度等緊醫生啦，其實佢真係會做好多，即係令到我會放鬆啊！即係例如有啲嘢飲啊，有啲嘢食啊，個景幾超啊，有啲音樂啊，即係成件事係會覺得我知道自己嚟睇牙嘅，但我都會變到冇咁緊張咯，真係。每次我整牙咧，我都覺得個時間過得好耐嘅。但係頭先我覺得時間哇咁快個幾鐘啦咁樣，真係唔覺喎。都了解過嗰啲價錢啦，哇！埋單嗰陣時好似洗牙咁樣啦，200蚊，即係非常之大，同香港價錢爭幾遠啊！佢剝隻智慧齒咧，上高咧就300，下低就500啦，即係唔使開刀嘅情況下就咁剝啊，個價錢真係好抵咯，同香港價錢爭成4-5倍起咯。而且啲醫生咧，同埋就係真係好專業，有晒證書啊，令到我對呢個專業醫生咧就好有信心啦。就算係好似我上到去個感覺，佢都俾到一個安心感我啦，呢個已經好重要啊。咁今次呢個體驗啦，總括嚟講我都係好開心嘅，好滿意嘅，同埋就係令到我刷新一啲對牙齒嘅認知啦，即係唔知道嘢，令到我都有增長到知識喺裏邊啦，令我都可以點樣去保護自己啲牙齒啊，令到啲牙齒就盡量就健康，同埋個植牙性價比都相當高㗎。美國嗰隻都係5000幾蚊，韓國嗰隻6000幾蚊啦。咁其實佢都係打埋個裝落去，包埋隻瓷牙，真係抵到爛。香港、澳門都要1萬幾，最大問題就係佢唔係收你呢個價錢你嘛，5年嘅售後。所以我聽到之後，我覺得一來性價比高啦，二來就係唔係話你平你會去整㗎嘛，真係員工服務啊，所有嘢令到你真係好貼心，醫生又好專業啊。坦白講句，我自己真係好驚去整牙嘅，即係經過今次嘅體驗之後咧，嚟緊之後整牙啦，例如剝智慧齒又好，實牙好啦，我一定會再嚟翻。咁啊，今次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啦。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我哋支持俾我少少鼓勵啦。記得我望下鐘仔喎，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